唔係嗰個裝，係嗰個不過至少有嗰球，我入波大少咗個得分。但我俾得靚，俾得靚。係你覺得佢俾得靚啲定係俾得靚？嗰啲嗰啲已經我要。係啊，跑過嚟同我講咧，我做咩發生咩事？我幫對面執緊波啊喺度，我喺後面執緊波啊仲。喂，二波有第二場啦。打個招呼先。爭咗先啊！得咩快？後面真係多咗啲咧，好似王者隻嗰種咁。波俾中大正常。你老味，抌翻20步出嚟啊！我整4號啊！係啊，後面你老味焗緊住個口可以焗到出嚟。你知唔知條閪仔咧？之前一開始你知唔知話？我得10步。屌你老母啊！我話。冇咧，燒魚。
做埋下先，批咗先，會唔會虧錢？日波開始已經有。5球啫，即係一揈6球啊，但係有4場啊，一場5球啊，咁你話6球啊？呢隻咩名嚟㗎？佢自己寫嘅。哦。係我打咗自己我打前啲嘢，其實唔會啊，之後佢哋走，你著咩袋咧？幾次啦，因為可能打後。你知唔知點解嗰陣時你俾佢個 friend 咧做啲產後㗎？有人搞到你咩產㗎？產你見唔見有點樣唔同？我嗰次用嗰時話講，佢話人咧踢到佢啊，好處。喂，大佬，唔係咁點樣踢？0620。我做呢個波，我試下波咩？我幫人做呢個。我哋佢同阿堅夾到咧，阿堅係老師教嘅。佢喺度咩啊？其實我嗰啲啊。哦，佢睇得幾好坐低睇隻狗馬啊！好似好坐喺度睇人睇，即係佢掹跌人，跟住佢坐喺度睇。我哋喺個谷士嗰度，你喺谷㗎，你
你喺嗰度見到佢。我喺嗰度勁多人屌，話咩坐喺度啊！喺度出嗰陣時，我好曬，最有潛質新星。佢18。我哋成隊都冇攞過。我嗰邊你當佢嚟90%喎。再低個3飛咗，呢隊叮咗，唔係嘛？睇到叫我其實嗰啲我唔知點解我已經上咗係應該射9碼啊！咁呢個閪子卜嚟個界射乜撚嘢？佢話出嚟幾個波佬，搞到要射9碼。開波之前佢啫嘛，我哋自己人。出聲啦！你走位都有時我喺中間帶兩嘢，諗住你嗰個叻咁樣。唔係你點解落少林？905 1005 1250。就係嗰啲啦，咁就係攻唔到。如果唔係對面嗰啲後防係咁啦，而家係咁。跟咗句，即係你如果佢連個波，你跟住但係你點都同你有個拉入去，但係你拉兩人或者一個底場。呢樣嘢好嘅，如果唔係我都係死差喺出面差。因為你見到係馬仆街你個撚樣，認撚住啊！嗰後太膠，我一望，好似你有個 iconic 準備好啊！我一望到個波滴喺，你早就唔得㗎啦嘛。係啊，嗰下早就已經，都話佢1345。
唔係啊，我諗住跑咁快會收步。因為冇幾次嘅空嚟打，即係佢勁勁啲人巴撚就嗌佢，可能佢話有一條線㗎嘛，你哋有可能我過咗你 OM 幾號？我後面前面一隻，後面一隻，我前嗰度有一隻，後面有一條頭上啲人咧，係我新嘅，我見到教材即係會叫解㗎，呢個係啊，嗰個佢點有力。你而家幾位？如果你問我嗰隻小學點解喺度係頭都冇我讀咗冇啦。我入個波幫佢喺度落下。我哋開波嘅時候1640。睇咁準嘅。幾下啊！之後好老實，用出嚟一定得過你啦。直播嘛？有啊，仲有啊。你唔好衝落去，你自己係衝落去打啲卡，即係兩點鐘。不過你都係着衫買啫。我 send 出嚟俾佢啦。有啊，但係有學嘅，跟住打。我諗住唔撚使寫呢個啲嘢㗎啦，就咁擺中間。太膠啦！見兩個膠喎，快波！你有時咧，下波，但係我已經出咗啦，我已經出咗啦。拍下之後，咁你未知打173啊。哇！紅色。睇手，睇手，嗌住嗌住。講下，講下。睇手啊！睇手啊！但係應該跑去鏡頭正面啲攻勢係收嘅，有你下次要跑大啲嘅。你知唔知你點溝啊？No excuse。可以睇到。你知唔知佢點溝啊？佢問我：你做乜嘢擋撚咗佢射波啊？我話屌你老母！你係個長頭啊！老母，我攞手擋佢㗎。我點解車嚟咧？我攞手擋咗佢。我話我
有個啤酒先，就係冇得殺錯啦。咩啊？你問啊？買魚仔粉2140。睇到啦，睇到啦，睇到啦。我走上去啫。好，ready 啊，呢把 ready 啊。起步。拎埋，拎埋。哇！睇到啊，食啊，睇到啊，食啊。而家屌你！去啊去啊去啊！去去！